Hello，早晨大家好，今日又嚟同大家分享一個係檸檬雞啊，雞係切咗片醃咗，然後攞嚟炸脆佢，然後就調一個檸檬汁。咁樣啊，我係買雞胸啫，今日嗬，全部雞胸切雞啦嚇。雞咧呢度呢啲皮切出嚟，骨起晒出嚟，咁啊冇咗骨噶啦。咁呢度切咗款佢。OK， 好似呢啲咁樣咧，我哋就切片啦，嗬，切片啦。咁嘅樣咯。點切都得噶啦。好，我哋切晒啦，全部切一片片切晒啦。咁我準備雞蛋，放啲生抽、醬油、蠔油。OK， 呢個係味精嚟嘅，味精放唔放都唔緊要啦，你唔可以放咪唔好放咯，跟住咧就糖少少咯，糖。咁我哋而家呢度就撈勻佢啦。譬如太乾，我哋就擠晒一粒蛋落去。呢個叫做醃肉啦，醃肉啊、醃雞啊，大致上都係咁上下噶啦。少少薯粉嚟嘅，呢個係包粟粉啦，即係生粉啦，你係黐字啦。雞咧就係咁樣醃啦。咁樣一時咧，我哋咧就唔係今日做嘅，我哋就擠落紙袋咯。我哋幾時去食嘅時候，我哋拎出嚟咯。包住一包擠落雪櫃打雪。去食嘅時候，我哋拎出嚟走雪，然後整嚟炸都得嘅。OK， 而家我哋就整呢個檸檬雞嘅醬汁啦，咁我哋又要切呢個檸檬皮。我哋咧就攞嚟切絲，切咗絲咧就切粒。如果你有嗰啲刨嗰啲好啦，嗰啲一塊嗰啲刨嗰啲絲咧，刨嗰啲粒咧就好咯，容易啲咯。一直剁啦，剁到幼啦嚇，就係咁樣整啦。OK， 差唔多啦，咁幼可以噶啦。我哋就放落呢度先，跟住我哋就呢個檸檬水我哋又攞呢個嚟咩咯？OK， 檸檬水喺呢度咯，咁多檸檬水啦然後我哋溝滾水咯。溝滾水 ，OK， 開細火炒呢個檸檬先OK， 咁我攞上嚟啦。好，我哋包蒜米，少少油，蒜米、蒜蓉呢個汁放上去，如果唔夠咧，就加多少少。咁呢邊咧，我哋就擠糖咯，1羹、2羹，鹽咯，可以啦，擠檸檬落去啦。OK， 如果你要色水再靚啲要色水再靚啲咧，你可以切橙落去嘅。OK， 我加粒橙落去啦橫掂我有買到橙，呢個咧就係肉橙嚟嘅，甜嘅，唔係酸嘅。呢啲真係 fresh 天然嘅冇幾多橙汁咁多，佢嘅顏色啫。OK， 我哋倒落去係咪靚啲咧顏色？唔會咁白咯，咁呢個時候我哋嚟試一試咯，試一試味道，啱好佢嘅酸味、佢嘅鹹度同埋佢嘅甜度啱好，你跟住咁樣做得㗎啦。OK， 咁咧而家呢個汁咧就得咗啦，滾咗就得咗啦，我哋就收上嚟咯。等陣我哋要煮雞嘅時候咧，我哋要打芡嘅，好似滑蛋殼咁打芡打鐵嘅。咁而家呢個汁我哋就準備啦，備用啦，擠喺呢個碗呢度。等陣我哋炸完雞嘅時候好咗，我哋就去用呢個汁啦。OK， 而家我哋就係等炸嗰個雞，炸開雞，然後打呢個汁上去咯。呢個雞胸我哋倒翻出嚟呢邊，然後我哋上粉啦。
上粉就咁啦，直頭俾佢乾咯，上乾粉咯。咁樣叫做上乾粉啦。好，睇下夠熱冇先，擠嚿落去。我哋等多一下，夠熱啦。咁我哋分2次罩咯。OK， 我哋呢度擠兩次罩，好，擠2次罩。OK， 呢個係熟咗嘅，我哋撈上嚟先。好，放喺度先。然後我哋罩大魚鑊，俾佢紅火一下。好啦，呢個都熟咗啦，我哋攞上嚟先。呢度係1隻半雞胸，咁樣我哋拎上嚟咧就翻罩。即係逢係罩嘢咧要罩2輪嘅，第一輪咧係罩熟佢，第二輪咧係罩脆佢。好紅啊！而家我哋擠落去。我哋得粒脆咯。而家我哋煮汁啦，檸檬汁，開火。咁樣而家我哋嚟打芡啦，滾咗啦，呢個係薯粉嚟嘅，慢慢啦。OK， 決咗啦，咁我哋可以擠落去啦，擠雞落去，然後拋汁啦。識拋鑊嘅就拋啦，識拋鑊嘅就拋啦。OK， 搞掂，好咗啦。呢個就係我嘅唐記當72嘅檸檬雞。OK， 如果好食嘅就點讚，然後幫我 like share。OK。